多謝主帶領我哋經過一個星期，呢一堂時間又求主親自嚟與我哋同在，將你自己嘅話語藏喺我哋嘅心中，好讓我哋更多嘅認識你，更多知道你。尤其是我哋覺得我哋要去與魔鬼撒旦爭戰，如果我哋唔深入嘅認識你，我哋怕我哋係冇乜嘢力量去抵擋仇敵魔鬼。求主俾我哋一個真理分辨嘅能力。我哋恭敬祈禱，奉耶穌基督嘅名，阿門。今日我哋嚟思想第3章各類邪靈邪術嘅簡介。咁我哋呢度呢列咗有成18種啊，我哋而家一樣一樣嚟簡單介紹一下。神打，我哋睇呢個戶外團契嗰個幻燈片呢，大家都會詳細知道啦啊。咁如果你有機會研究中國教會歷史嘅話呢，或者係中國近代史嘅話呢，你就會好厲害留意到義和團啊，佢哋就係神打嘅，佢哋學神打，而且佢哋有2種啊，一種呢就刀槍不入嘅神打，另外一種呢就有一個女仔着住件紅衫啊，一運起神功上嚟咧，佢揸住個燈籠咁會飛嘅啊，聽講話會咁樣飛起嘅啊。咁呢啲義和團呢，雖然間呢個世俗歷史呢就話佢係迷信，係假嘅，咩用使統陣嚟到對呢個八國聯軍啊，咁話佢係假嘅。但係如果佢唔係有多少真嘅呢，唔會迷惑咁多人嘅喎。啊，連皇帝都俾佢迷惑喎，你知嘛？咁佢嘅祭壇點樣啊？點樣拜祭法啊？啲人點樣刀槍不入啊？迷惑好多地方嘅人加入去義和團去殺嗰啲傳道人啊，殺嗰啲嗰啲宣教士啊，去咧嗰啲喺嗰啲火車站度咧殺嗰啲外國人啊，搞到八國聯軍入侵嗰件事呢，你會發現到呢，使到我哋中國蒙大好大嘅損失。不過呢，嗰個都係應該噶啦，嗰陣時死好多傳道人。咁後來就係因為呢件事嘅緣故呢，嗱，你睇有陣時呢，撒旦呢做啲嘢會係反作用啊。因為義和團嘅緣故呢，咁聯軍入侵打敗中國，結果呢就中國呢就開放咗，讓基督教同埋天主教可以入嚟中國自由傳道。如果唔係多得呢件事呢，呢個基督教唔能夠入到中國傳道，因為喺清朝嘅初年嘅時候呢，元朝嘅時候天主教還好盛行，到你清朝初期嘅時候呢，天主教就開始受到壓制啦。咁天主教受到壓制嘅原因呢，就係因為天主教唔肯接納中國人一種思想，就係拜祖先，同埋呢喺嗰啲皇帝御准嘅地方有皇帝嘅像喺呢個教堂裏面有皇帝嘅像同埋嗰啲名稱嘅問題天主抑或上帝嗰個名稱嘅問題拗得好犀利，同埋呢嗰啲信天主教嘅天主教徒出殯嘅時候嘅儀式嗰啲咁嘅問題。就為咗呢啲問題呢，光緒皇呢就曾經同天主教教皇厲害嘅鬥爭。咁光緒皇呢就係禁止天主教，甚至咁自從光緒皇嗰次之後呢，天主教就全部失晒，冚唪唥差唔多全部被趕翻去西歐。咁以後清朝呢就停晒，冇天主教咁滯啦。
咁啊一路以後咧，天主教繼續想入去，繼續想入去，派好多人嚟到東方，繼續想入去，甚至咧係冒死咁衝入去都唔得，趕翻出嚟。化妝入去又唔得，又趕翻出嚟。咁啊，基督教同天主教冇辦法打得入去中國。咁咪第一位宣教士，我哋基督教嘅宣教士呢，就係馬禮遜啊嘛。馬禮遜入得到中國內地傳教呢，佢呢就係跟一個英國嘅商人做嗰個商人嘅秘書，咁樣入去嘅，入到去廣州做秘書嘅。但係暗中咧就做翻譯聖經嗰啲咁嘅文字工作，暗中咁做。後來俾政府發現到都捉佢喎。馬禮遜一生人帶得一個良法信耶穌啫喎。咁良法後來又帶人信耶穌，又俾人捉啊，俾人捉啊。咁後來走咗馬六甲群島咁經過幾經艱辛嘅義和團入侵嗰件事之後，八國聯軍入嚟啦，然後咧就大解放啦，基督教就可以入中國傳道啦。咁所以中國人對於基督教、天主教咁仇恨咧，就覺得呢啲係入侵嘅宗教。咁呢個我哋嗰啲係唔係呢個課程嘅？我哋提下嘅啫嚇。咁神打咧就喺嗰個時候開始嘅，神打喺嗰個時候開始。咁通常佢哋咧拜祭嘅時候呢，有好多唔同嘅，有啲要自己成一個神主牌，咁點香拜祭劏雞咁仲要點血咁樣，然後呢，就請個關公上身，或者有啲請齊天大聖，請如來佛，請呂洞賓，好多種請法㗎。咁當呢個邪靈一上身嘅時候呢，佢哋以為關公上身等等嘅時候呢，佢啲動作啦，通常係似關公或者似馬騮仔咁樣如果呂洞賓上身就似呂洞賓，咁先至呃到人嘅喎。但係佢哋係咪真係識到關公嗰種武功呢？咁唔係嘅喎。你唔知見過有冇人見過神打交神打呢？佢唔係真係好似關公咁揸把刀好叻武功，唔係嘅喎，反而佢嘅行動咧好古怪。我見過一個喺街邊用神打交個男仔咧，佢就咁打到褪嘅，嗰啲而且係打轉嘅添喎，咁一路咁打轉，即係唔會打交啊！不過呢，嗰把刀斬落嚟佢又覺得唔痛唔流血咁樣不過有陣時呢，佢又好狂咁去打，但係唔係真係識武功呢一點我哋又要注意。咁神打嘅人呢，係唔係真係刀槍不入呢？唔係嘅，刀就真係入，不過佢唔痛。打交係真係傷，佢唔覺得。試過有個人喺荃灣突然間暈咗喺街死咗，佢學神打，驗一驗佢全身都傷晒，佢唔覺得。到佢傷勢到好重嘅時候，突然間死咗啦。所以我哋將嗰啲鬼趕咗出嚟嘅時候，呢個人好弱個身體好弱，向佢精力消耗晒，咁就係個鬼喺度嘅時候。咁有啲呢就係唔係刀槍不入啦，有啲呢就刀槍係會入嘅。睇下嗰個神呢，有陣時靈，有陣時唔靈，唔靈嘅時候就慘啦，就會死人。尤其是呢手槍就實入添，一槍就打死佢噶啦。所以我哋唔好相信嗰啲神打真係有啲咩好大嘅威力喺佢裏邊，唔係噶，其實呢啲係邪靈呃人。咁神打而家喺呢個香港地呢，喺黑社會，喺啲雜差，喺啲學生當中好流行，好流行。喺葵盛牛頭角同埋甚至一啲
香港一啲中學啊都好流行啊。另外一種咧，第二種係碟仙啊。咁我哋講完，如果大家有咩問題可以發問啊。碟仙，碟仙咧，我相信大家咧可能見過啦。係中學生好多人玩，小學生都好多，好危險啊！喺街邊你有得賣，印埋出嚟俾你嘅，啊喺街邊有得賣添㗎。咁啊，大致上咧就一張紙，啊一張紙，有啲用英文，有啲用中文，寫滿晒 ABC， 或者有啲寫滿晒嗰啲中文字咁，咁啊亂咁寫嘅啫，喺張紙寫滿晒。中間咧就有個圓圈，有個碟，個碟啊撲轉嘅。咁有啲呢個碟底咧就畫咗隻鬼樣喺度，有啲就冇畫，啊咁然後咧，咁啊4個人坐喺4個角，啊用個中指輕輕掂住個碟邊，4個人一齊掂住，咁然後就發問啦，就碟仙碟仙，我想請問你，我今年考會考唔考到咁？咁個碟就會喐啊，個碟就會喐啊。咁初時嗰啲人唔係幾信，喂你冇拱佢啦，我冇拱啊咁。但個碟會喐，大家覺得佢會喐啊。咁啊喐佢咧，佢譬如你問佢考唔考到會考嘅，佢一路行到個 Y 字停一停，行到 E 字停一停，行到個 S 停一停，咁啊 YES 係 yes 啦，佢串俾你嘅啦，啊或者有陣時行到 NO no 咁啦，嗰啲係好 simple answer 嘅啫啊。或者1、2、3、4咁答你嘅啫，啊，咁啊有啲係寫中文嘅，啊咁樣嚟到回答你嘅問題。咁啊呢啲碟仙咧唔好玩喎，好容易鬼上身嘅喎。試過有班人喺度玩呢啲碟仙咧，有個基督徒行埋，問你搞咩啊？哎呀好靈㗎，咩咁？咁基督徒話唔好搞呢啲嘢啊，好危險㗎咁。咁話唔怕咧，咁喺度玩，突然間個碟唔喐，點解唔喐咧？咁我後來個基督徒走咗之後咧，個碟就開始喐翻啦，開始喐翻，嗰啲人就問：點解你頭先唔喐啊？咁佢就繼續行，繼續答佢，係因為頭先有個基督徒喺度，有個基督徒喺度唔喐得喎，啊！咁後來呢班人就話：咁你可唔可以顯現俾我哋睇下咁大膽要求佢顯現喎，一要求佢顯現咧，突然間一陣風吹過嚟，喺天花板有腳步聲咁走過，嚇到嗰班人啊，飆咗出街啦，大聲叫鬼啊！呢啲唔係好玩嘅嘢，呢啲好危險啊！碟仙啊，咁呢啲碟仙咧，大致上咧就同外國人玩一種叫做鐘擺同埋靈應盤啊，就差唔多啦。鐘擺咧，我放咗喺呢個第15靈應盤啊。咁啊，靈應盤咧就係指嗰張紙啊，嗰張紙寫滿晒字。咁啊，鐘擺咧就係揼住一個陀咁，一條繩咁揼住啦。啊，咁啊放喺嗰個盤，寫滿晒字，寫滿晒字上邊啦，咁吊喺度啦。然後就求問啦，咁佢就揈佢個鐘擺咧，咁揈啊，咁佢就唔係咁樣揈，嗰個揈下嗰個鐘擺咧自己會走嘅。咁佢走喺邊咧？就係指住嗰啲字啦，啊，走去指住嗰啲字啦，嗰啲 ABC 咁指住啦，咁嚟串成一個字母。啊，串成一個字母，咁啊呢啲咁嘅情形咧就同碟仙差唔多啦啊！咁啊好多外國嘅醫生咧就用呢啲辦法嚟斷症嘅，好多外國嘅醫生根據呢個作者講啊，呢個鬼附與精神病呢個作者講，好多醫生都係用呢個方法嚟斷症，咁其實係一種邪術嚟嘅。千萬唔好玩呢啲咁嘅嘢啊！啲外國人咧就用呢種鐘擺靈應盤，中國人係用碟仙，都係同埋一類嘅嘢嚟。第三種咧係扶乩，扶乩咧就係
好多嗰啲拜神嘅、拜菩薩嗰啲人嚟用噶啦啊！咁嗰個交鬼嗰個人咧，經過一輪作法拜祭之後咧，嗰個鬼咧就附喺佢身上，或者係請李白上嚟，咁李太白咧就附喺佢身上啦。咁佢就通常係兩個手扶住一支棍，咁中間有個 T 字形咁，一支竹仔咁插喺度，咁啊下邊一盤沙啊，或者係有啲係用一支筆咁飲啲墨咁啊，咁佢揸住嗰個 T 字形嗰支棍咧，咁嗰個人咧就入咗去一種嘅昏迷狀態咁，咁然後個手就會喐啊，會喐。咁啊，嗰支筆咧，或者嗰支竹仔就喺啲沙度會寫字。咁有陣時咧就寫出李太白嘅詩啊，寫如果佢請到人邊個就寫嗰個鬼魂啊，要寫啲乜嘢啊咁樣。咁你問嗰啲問題，佢會答你啊。呢個就係叫做扶乩。咁啊，呢種扶乩咧，又好清楚係交鬼啦。喺電視節目我見過一個人咧。佢又似地係扶乩咁樣嘅，不過佢咧就唔係揸住支竹嚟到寫字，佢係零零舍舍一個鬼魂上喺佢身，佢即刻有晒嗰個鬼魂嘅一切動作神態，就用隻腳染墨嚟畫畫，畫得好快，係用隻腳畫得好快，啊！呢啲都係差唔多一樣嘅情形。咁啊呢種咧。喺中國嘅地方咧，就喺嗰啲信迷信偶像嘅人當中好盛行。第四種嘅問米啦，問米咧其實係多數係啲拜神婆拜祭之後咧，嗰個鬼魂就上佢個身。咁啊呢種咧多數係請乜死咗嗰個祖先上嚟啊，多數係呢種。咁呢個咧就同撒母耳嗰件事就掃羅請撒母耳請嗰個交鬼嘅婦人係請撒母耳上嚟求問嗰件事一樣。咁啊嗰件事咧喺解經家嘅解釋裏邊咧有兩種解法㗎。嗱，一種解法咧就贊成嗰個係撒母耳，一種啊唔贊成嗰個係撒母耳啊。如果贊成係撒母耳嘅咧，嗰啲人嘅解釋咧就係咁。佢話呢個交鬼嘅婦人啊，還未曾作法嘅時候，佢突然間就嚟咗啦。咁啊，掃羅話佢點樣㗎咁？呢個就撒母耳啦咁啊。咁然後咧，嗰個撒母耳嘅魂咧，鬼魂咧，就藉着呢個交鬼嘅婦人嚟回答呢個掃羅好多問題。結果佢就喺戰場上打死咗。咁啊。贊成嗰個係撒母耳人咧，就強調唔係嗰個交鬼嘅婦人招佢上嚟㗎，係神叫撒母耳會嚟到叫指責掃羅，使到掃羅咧死於非命。咁啊，我個人咧唔贊成嗰個係撒母耳。點解咧咁？因為冇其他聖經嘅例子俾我哋睇到。人死咗個鬼魂係會上嚟嘅，冇嘅。聖經俾我哋嘅亮光咧，就係人死咗就落到陰間唔上得嚟嘅，冇咁嘅自由可以去又翻去人間度行下，咁冇咁嘅，從來冇任何一個聖經例子。所有嘅鬼喺聖經裏邊都形容係污鬼，係犯罪嘅天使，係咪？嗱，第二個理由呢，就係呢個係藉着交鬼嘅婦人，掃羅去尋找呢個交鬼嘅婦人，本身就已經犯法㗎啦，唔啱聖經教訓。神冇理由喺呢個場合裏邊咧，叫撒母耳上嚟回答掃羅，咁好容易俾人誤會㗎嘛，誤會呢個交鬼嘅婦人呢，係有嗰個控制陰間嘅死人，連撒母耳都控制埋嗰個力量啊嘛，好容易俾人誤會。所以嗰個唔應該係撒母耳，嗰個就係一個邪靈嘅化身嚟啊，掃羅去死。
當然啦，你話啊，嗰個撒母耳講嘅嘢都好合聖經嘅喎，又指責掃羅添嘅喎，等等嘅喎咁。啊，鬼呢，嗰啲敗壞嘅天使呢，都可以呢係做好多好似光明嘅天使咁嘅嘢嘅喎。好似保羅傳道嘅時候，就有一個使女俾鬼附着，嗰個使女就大聲講啦：啊，呢個人係至高神嘅僕人啊，嚟傳講救人嘅道理㗎咁。啊！佢仲幫你傳道添㗎嘛？你喺外表都睇唔到嘅嘢有咩壞處㗎嘛？但係佢係鬼，奉耶穌名講出嚟，係嘛？所以有陣時咧好難講啊！喺外表睇唔到啊，佢化做光明嘅天使咁樣，尤其是做迷惑嘅工作啦，先前梗係俾啲甜頭你嘅，後來慢慢嗰個破綻出嚟啦，然後先發現到原來係呃人嘅咁。所以呢個問米呢，全部都係鬼上嗰個拜神婆個身。咁一上身呢，通常呢個拜神婆呢就係口吐白泡咁，唔知點解個個都係口吐白泡喎，真係有啲咁嘅口水好多泡咁出嚟嘅喎。呢樣我唔明白點解喺生理上面點解我就唔係幾明白。咁都係眼反咁，都係咁嘅。咩原因我冇辦法明白。喺生理上面呢個魔鬼控制住，多數都係咁嘅呢。然後呢個人呢，口吐白泡咁震完一輪咁，然後呢就定翻，然後講話。講嘅話呢，就同嗰個死咗嘅人嘅聲音一樣啊，同埋能知道晒嗰個死咗嘅人嘅一切嘅事啊咁先至能夠迷惑到人。咁呢個問米呢，古今都有噶啦。咁TM 呢，頭先稍微講過啦，就話唔係一種宗教嘅邪術，話係一種與生俱來嘅一種嘅靈嘅能力。你學咗之後呢，能夠提煉出你嘅潛力，能夠幫助你呢世界和平啊，有好多個力量去呢個辦事啊，仲好過飲咖啡嘅喎，內心呢就好和平，唔會同人爭啊。你知道嗰啲打坐嘅人呢，好似上一次你哋聽張佳音同埋梁燕成講啦，打坐打到某一個地步，佢個心都好想和平嘅喎，好想平安，又愛人喎，與世無爭嘅喎，又愛神嘅，又想尋求真理嘅喎，不過冇尋到啊。所以呢，靈恩派呢，嗰啲人講方言呢，又係好愛主，又好熱心，又好預心傳福音，又覺得心裏邊充滿喜樂等等呢。呢啲呢，同嗰啲講嗰啲打坐啊嗰啲人一樣，憑呢啲外表嘅現象唔可以判斷到真偽。所以唔好話幾好啊，應該冇事㗎，我覺得幾好啊。你唔係用覺唔覺得，覺唔覺得冇用，一定要奉耶穌基督嘅名問，最緊要呢一點。所以呢個 TM 呢係一種嘅通靈術，經過拜祭一輪，佢係打坐嘅一種變相打坐，運動丹田，一頂上個後腦，通常佢哋會咁嘅喎。張嘉欣姊妹話我哋聽呢，不過佢就冇講得清楚，佢喺神學院就講得清楚我聽。佢可以運到嗰段丹田啊，覺得佢會轉嘅，由後邊一路上，上到個頂一撞咁，佢咁得意喎，覺得有種撞力嘅喎，一撞到個頂嗰度呢，咁個靈魂就開始會喐嘅，開始好似行出嚟咁嘅，一撞個頂，哇！嗰個人呢就去到靈界啊，可以經歷到靈界時睇到嘢噶啦，咁佢就可以運嗰道氣咁落嘅喎，一路咁落喺個鼻嗰度落，一路經過食道，
再落，佢最肉酸咧就係經過嗰個生殖器官嘅喎，嗰個到丹田咁入去嘅喎，同性交一樣嘅，咁得人怕嘅喎，咁然後好多淫念嚟啦，好多嗰啲咁嘅污鬼出晒嚟啦，睇到嘅啦，聚會所以前有個弟兄姓鄭喺呢個德國做工程師嘅，佢又學打坐，佢打坐到個靈魂飛上去天上面騰雲駕霧，但係有一日突然間佢好似中咗炮彈咁，嘣打中佢，佢成個就跌咗落嚟，一跌咗落嚟就發現到佢身體喺地下打滾，滾咗幾個鐘頭，然後佢就攰到死去活來，食唔到飯。個人一路咁瘦落去，睇住就嚟死㗎啦。後嚟教會弟兄姊妹成個抬咗個禮拜堂為佢祈禱，將嗰啲鬼趕晒出嚟，救翻佢。咁佢哋呢稱呢啲現象咧，打坐咧打到嗰個地步咧，見到嗰啲污靈等等飛嚟飛去咧，如果你唔小心俾佢吸引住咧，就走火入魔啦！你一定要勝過呢啲去到呢個動嘅境界之後咧，要超過呢個境界，去到靜嘅境界。去到靜嘅境界咧，就正確一啲啦。咁其實呢啲冚唪唥都係呃人。所有靈界嘅嘢唔係通到神，就通到鬼嘅。通到鬼，就算俾你幾有乜嘢和平快樂嘅感覺，你都唔好要，千萬唔好要。TM 咧就係一種打坐嚟嘅。第六咧打坐，打坐咧最主要咧係流行喺印度教、佛教呢兩種教咧係最多。咁佢最就勁咧就係叫你思想空白。通常咧佢哋會咁樣運到丹田。深呼吸，然後咧個口裏邊慢慢噴嗰道氣，咁咬實隻牙咁樣慢慢噴氣，然後咧就集中思想，覺得好似有烏蠅伏喺個鼻尖咁樣思想住佢，咁一路慢慢噴氣。你最好咧就係能夠忍住道氣有咁耐得咁耐，能夠忍住道氣有咁耐得咁耐。咁呢啲真係好揾笨喎！你真係半缺氧狀態個腦咧半缺氧狀態咧就又好危險嘅喎。咁集中思想個鼻尖，唔好叫你思想任何一樣嘢，讓個腦空白。呢係不設防狀態。凡係呢種不設防狀態，千萬唔好制。咁有陣時咧就要藉着念經嚟幫助自己打坐口裏邊不斷念南無阿彌陀佛，南無阿彌陀佛咁幫助自己。你知道不斷念住一句説話咧，你嘅思想就唔會上到第度。所以大家祈禱都係嘅喎。如果你祈禱，你覺得你嘅思想冇辦法集中咧，你最好就開聲祈禱。一開聲祈禱咧，你嘅思想就唔會周圍走㗎啦。一個人好難。你又一路講緊嘢，一路思想遊浮，好難嘅，除非你精神病咁一路咁講嘢嘅思想就去到第度，暗沉沉咁。你嗰啲街邊嗰啲神經病人就咁佢咧有陣時咧用念經嚟幫助自己，不斷念住嗰句，念幾千次，集中思想去念嗰字嗰句説話，咁咧嗰個思想即係等於空白，亦即係等於空白。咁喺呢個狀態裏邊咧，就開始第一樣覺得咧，就個靈魂開始覺得有一種感覺。凡係出於邪靈咧，多數係從感覺嚟嘅。聖靈冇感覺㗎，聖靈入我哋心，你又覺唔覺得？唔覺得㗎嘛？如果你覺得咧，就唔妥當㗎咯喎，係嘛？所以靈恩派咧，有啲人強調聖靈充滿咧，就覺得有一種電波由腳板上或者有一種震力由腳板上有啲用左邊嚟，從右邊嚟有啲覺得個錢仔個肚裏邊震上又震落
好多感覺嘅喎。呢啲感覺咧都唔妥嘅。聖靈嚟冇理由有感覺嘅，聖經冇咁講嘅，係嘛？你睇下保羅寫信寫呢個聖經嘅時候，最明顯就寫到呢個哥林多前書第7章講個手獨身嘅問題啊！佢一路寫到最嬲尾，佢話：我想我係被神嘅靈感動啦。佢想啊，佢即係佢不知不覺咁越寫越有感動，越寫越感動。寫到最嬲尾佢話：我諗我呢個意見勸你哋手獨身咧，呢個意見咧係被神嘅靈感動啊！佢並冇話我開始覺得個肚震震地啦，有種震波喺個腳板上啦，冇啊！聖經冇咁講呢咁嘅嘢嘅。咁打坐嘅人咧，開始感覺得進入靈間咧就有感覺。我感覺就係頭先講個丹田啦，丹田咁樣一路上，由橫膈膜一路上到頂上個腦咁。咁丹田咧，你又學唱歌嘅人咧，唔知你哋有冇學過啦？學丹田啊，其實個橫膈膜嚟嘅。橫膈膜，譬如你深呼吸，然後咧就慢慢唱歌嘛，咁樣唱咧，嗰個肚係收縮入去噶啦。個肚收縮，個橫膈膜一路頂住個肺啊嘛，嗰啲氣咪喺度出咯。嗰個橫膈膜用力頂個肺而噴氣咧，叫做丹田，全部用個橫膈膜嘅力。所以唱歌用橫膈膜嘅力咧，就唔會咧係唱壞嗰啲氣。如果你用肺力咁你就會壞聲嘅喎。咁嗰啲人咧唱歌用丹田，打功夫又用丹田。打功夫嗰啲人點解要紮住呢條奏沙帶嚟到運力咧？因為一紮住個奏沙帶咧，就幫助嗰個橫膈膜加力㗎啦，加力㗎。所以聖經都講得好啱㗎，用真理當作大字束腰，一束住就有力㗎，幫助個丹田。所以嗰啲苦力咧，苦力幫助咁點解要一聲咧？就係運動個丹田嘅力，唔會傷佢。咁佢打坐嘅人咧就用丹田，用丹田運氣咁嚟呼吸。丹田一運咧，佢就覺得慢慢咧一路集中思想咁練到一個時間，佢就覺得有道氣咁一路咁上啦，上到呢度咁。咁你唱歌咧，唱有共鳴咧，我哋所謂唱歌咩？譬如我哋唱墮噶嘛，咁我哋個胸係會震嘅，咁鼻震啦，喺呢度震啦，咁喺呢度震啦。咁一路震上去啦，越高音就越喺呢度震噶啦，咁佢哋咧就覺得唔係呢個共鳴震，係嗰個丹田一路上到頂一頂，咁開始個靈魂咧就喐，好似同個身體有多少脫節咁，開始見到嘢，個心裏邊好歡喜啊！我進到靈界啦，好羨慕呢啲經歷啊！咁越練咧，就越見到多啲嘢，越練呢個靈魂就行出嚟，飄飄然咁去啦，升上半空啦，喺度飛啦，好似雀仔咁飛，好輕好輕喺個房間度飛，穿個埲牆咁去到第二度啦。咁你話如果你唔防備呢啲係邪靈嘅工作，你話你幾中意呢？係嘛？係人都中意嘅。如果你冇宗教觀念唔係基督徒，你能夠練到個靈魂咁穿牆過壁去，咁會飛，你唔中意？係人都中意啊，啱唔啱啊？好中意㗎。催眠術第7，催眠術。催眠術呢，當然間有啲呢可能係用心理催眠，咁心理催眠係點樣呢？我就唔係幾知道啊。不過有一種係用邪術催眠。咁心理催眠同邪術催眠點分啊？我就唔識。不過總言之，催眠術你都唔好掂佢，我最好啦。
因為喺美國啊，試過有一次呢，有個催眠大師呢，邀請咗20個學生上講台，喺個大學裏邊表演催眠術。咁啊，20個學生坐晒喺20張椅，咁啊嗰個催眠大師就催眠啦。咁啊20個都進入催眠狀態，然後呢個人呢，就用提示啊。嗱，喺呢個邪術裏邊有所謂提示嘅喎，神醫都係用提示嘅喎。好多嘢都係用提示㗎。所謂提示啊，用一句説話：你而家係騎緊馬，你而家好攰啦，瞓覺啦，瞓下。呢個叫提示啊！喺旁邊提佢，不斷咁提佢。嗱，咁我用一種提示咧，就話你而家係騎緊馬啦咁。咁嗰20個學生咧，就喺嗰張椅度，騎得好似嘅喎。哇！全堂都大笑啦，係嘛？咁表演完咧，咁呢個催眠大師就解佢哋嘅催眠啦，一個一個解啦。有一個解極都解唔到，點解都解唔到？呢個催眠大師都急起上嚟，醒啦，點醒都醒唔到，咁都搞唔掂㗎，車入醫院咯。咁醫院都冇符㗎，啊，只可以打針迷魂啫，冇再打針去解催眠㗎，啊，咁醫院都冇晒辦法，唔知點算好。又通知佢家人，佢家人又信主喎，聽見呢件事即刻去到醫院接佢翻屋企，請教會啲弟兄姊妹嚟圍住佢祈禱，奉耶穌嘅名一趕咗個鬼出嚟，嗰個人就好返。所以催眠術嘅人，大家千萬唔好掂啊！有陣時你喺電視節目裏邊見到有啲催眠咧唔合邏輯嘅，啊，唔合邏輯。嗰個人接受咗催眠之後，成個好似竹竿咁硬晒，啊！咁然後就放喺兩條竹上邊，兩條竹咁頂住，一個頂腳一個頂頭咯，兩條竹咁頂住咯，啊！然後掹開一條竹，咁嗰個人就淨係頂住個腳或者頂住個頭咁樣，嗰邊就凌空咁，咁都得嘅咩？呢啲唔合常理嘅係嘛？啊！呢啲係邪術嚟㗎。我而家解咗催眠嗰個人就軟翻，啊，成個人咁，啊，呢啲催眠術呢，就係因為叫人思想空白，啊，叫人唔好上癮，你思想空白，用提示不斷咁提佢進入去靈界裏邊，從而嗰個污鬼啊加以控制。我相信催眠術呢，就係鬼附喺嗰個呢個思想上面，呢個鬼附有局部附啊，附喺手、附喺眼、附喺耳仔、附喺口、附喺思想、附喺邊度？呢個局部上升嘅現象。第8呢，星座占卜，包括埋求籤問卦、睇掌嗰啲，全部在內㗎啦。呢啲呢，有人話係一種嘅統計學嚟啫咁。嗱，各位弟兄姊妹唔好信呢啲睇掌睇相啊，呢啲係統計學啊。佢冇數字俾過你啊！如果佢話嗱，你呢條線喺呢度打個叉，你30歲就會死，係統計學。好，俾數字我睇啊！你幾時調查過10萬個人，有幾多萬個係咁樣，就有幾多個靈驗死喺30歲？你俾個數字我睇啊！冇嘅，我都未聽過睇掌啊嗰啲有數字俾我哋睇，冇噶，千萬唔好信呢啲嘢。我聽見有間教會個牧師帶埋成班執事去睇掌先至激死啊！真係啊，真係好冇理由嘅。呢身為牧師啊，帶埋成班執事去睇掌啊，即係教會有呢啲事真係好慘啊！真係。咁有啲基督徒啊，中意同人睇掌啊，有啲女仔啊，中意同人睇掌啊，咁睇下。呢啲千萬唔好就係啊，星座占卜問卦呢啲都係。咁啊，天星嘅運行同埋人嘅出生年日，點會拉得上關係呢？係嘛？一粒星跌落嚟，又代表一個人死咯。咁點會拉得上關係呢？我哋而家天文學俾我哋知道，嗰啲星係一個星好大粒噶嘛，同地上一個人點會拉得上關係呢？如果真係有拉得上關係，都係靈界嘅關係啦。靈界嘅關係，究竟呢個靈界嘅力量控制呢件事係鬼要神呢？要搞清楚。你唔搞清楚就慘咯喎！唔靈驗
就係一個呃嚟嘅啫，靈驗咧就係鬼嚟到害我哋，所以千萬唔好咧係進行呢啲星座占卜呢啲咁嘅，唔好相信。第九咧，降頭術係藉着一種符咒嚟控制人嘅思想行為嘅一種邪術。咁呢種嘅所謂降頭咧，喺南洋係最多啦。我相信大家聽故仔都聽得多啦，係嘛？咁經過拜祭完一輪咧，將某一種藥放喺個人嘅食物裏邊，佢食咗之後咧就有降頭啦。咁控制嗰個人咧唔走得遠啦，去到邊度又有蜈蚣追佢啊，或者有個鬼跟住佢啊，叫佢發癲啊，叫佢頭痛啊，叫佢肚痛啊，叫佢嘔啊，嘔啲蜈蚣出嚟啊咁樣。呢啲好多咁嘅傳說啊。不過一個基督徒唔怕降頭。你信我講，基督徒唔怕降頭。基督徒唔會俾呢啲邪術控制住嘅，係嗰啲唔信耶穌嘅人啊，佢本身已經係有同撒旦有關係先信嘅啫啊。咁神仙版我哋講過啦，水晶球呢就同占卜係一樣。水晶球有兩種，一種係睇玻璃杯嘅，一種係睇個波嘅。你哋睇電視節目都睇到啦，一個波咁啊。然後經過作法一輪啊，咁然後睇到個波，睇到有啲咩事發生啊咁嚇。咁有啲人睇杯嘅喎，個杯係裝住一啲嗰啲彩色嘅杯啊，裝住一啲水啊咁。咁又經過一輪作法，睇個水裏邊睇到有啲嘢嘅喎。咁呢種咧就係一種嘅同嗰啲占卜嘅一樣，都係屬於邪術。精神感應，精神感應咧，有啲人話唔係邪術，其實係一種邪術嚟。因為唔係個個人會，同時基督徒實唔會。精神感應力咁集中思想咁對住嗰條匙羹對我講亂，咁佢就亂；直，咁佢就直啦。呢啲從物理學上面唔通，係咪？呢一種邪術嚟嘅。瑜伽太極頭先講過啦。第14降神幕，降神幕咧就同問米差唔多，不過個鬼魂就唔係上嗰個人嘅身。嗰個巫婆咧，呢個多數喺外國㗎。嗰個巫婆咧都係要經過一輪拜祭，然後就請嗰個鬼魂上嚟。嗰個人一上嚟咧，就喺嗰個幕嗰度出現。嗰個幕有聲音講話，有陣時甚至有個陰影，有個影喺度咁樣。嗰個聲音就會講嘢啦，一路咁講嘢啦。咁有個女仔咧，佢咧啱啱結咗婚冇幾耐，個丈夫就死咗。死咗咧，有個降神幕嘅女人咧就嚟拍佢門。佢話：你係乜乜太太㗎？佢話係啊。佢話：你好唔好嚟我嗰度睇下？我個降神幕嗰度有個鬼魂不斷叫你個名喎。咁係咩？佢走去睇下。咁見到有個影咁，有個聲音咁。你問佢：你係邊個啊？佢話：我係你嘅丈夫咯。你唔認得我把聲咩？咁呢個女人就問佢好多問題，試下佢係咪？佢全部答得好準確嘅喎。咁呢個女人就信啦，信呢個鬼魂就係佢丈夫啦。咁你快唔快樂啊？你嗰度嗰鬼魂話：佢話我冇咗你點會快樂呢？咁於是乎呢個女人聽完呢句説話之後呢，就離開嗰個地方，租一個艇仔出去海中心跳海死咗，寫低遺書。佢話：我去我個丈夫嗰度，佢冇咗我唔快樂。咁其實個鬼魂呃人去死，假扮嗰個人嘅丈夫嘅聲音嚟呃人去死。呢啲我哋千萬要小心啊！鐘擺靈應盤我哋講過啦，神醫藉着提示嘅神醫，藉着催眠術等等嘅神醫。神醫呢有好多係直成係一個鬼魂附喺個身上面嘅神醫。有啲呢就藉着呢催眠術醫病啊。有個神嘅僕人呢，佢指出呢，好多時候按手喺呢個頭上祈禱啊。
神嗰啲靈恩牌按晒喺呢個頭上嘅頭，佢哋中意喺呢個頭上面喐嘅，咁樣或者搖佢，咁樣搖，或者喺嗰度動作咁樣運，其實係一種催眠術，藉着催眠術嚟醫病，好危險，呢啲咧可能係一種局部上身。鬼上身呢本書就話，嗰個作者話我哋聽咧，神醫往往係嗰個邪靈咧，將你個病由肉體拱入去你個魂、你個靈，一層一層入。我哋人分好多層，由身體入啲咧就係個意志，再入啲咧就潛意識，潛意識都分好多層噶喎。有 subconsciousness， 有 family subconsciousness， 有 collective subconsciousness， 咁一層一層入嘅喎。family subconsciousness 咧，即係從你父母嗰度遺傳嚟嘅潛意識。collective subconsciousness 咧，就係從你個民族嗰度遺傳落嚟嘅潛意識。咁入到咁入嘅喎，入到最撈尾入到靈魂。